Hello，大家好。今日開箱嘅主角華為 Mate X7。Mate X7 咧，今日咧就比較特別啲。我哋將會係港版同埋呢個國行版一齊咧同大家開箱嘅。咁啊，我哋睇第一隻先啦。呢個我手揸嘅咧，呢個紫色啦，就係國行版嚟嘅。咁國行咧就有5個顏色：紫色、藍色、黑白紅5個顏色。咁就呢個黑色、紫色同埋紅色咧，都係呢個素皮嘅材質嚟嘅。咁啊，同之前 X6 嘅紫色基本上係一樣噶啦，不過個配色咧就有少少唔同啦，少少地淺金色嘅邊框，銀色嘅鏡頭嘅設計。咁同埋呢個鏡頭嘅設計咧，就同之前咧個圓形咧就唔同咗啦，就用翻咧呢個80RS 咧嗰種八卦形嘅設計，咁啊更加霸氣。睇埋呢個白色啦，白色咧就係一個新嘅物料咯，咁好似咧就係一個編織出嚟嘅咁嘅金絲啊咁嘅設計啦，咁啊有啲似之前啊70RS 嗰個好受歡迎嘅金絲人咁咯。咁呢個咧都係類似咧嗰種拉絲設計。如果鏡頭咧唔知影唔影到咧，就係咧其實咧有啲編織嘅紋添嘅。咁白色嘅底咧有少少金絲咁樣啦，襯起上嚟好高貴嘅。咁藍色同埋白色咧都係呢個設計嘅。6.5寸嘅外屏，咁咧就用咗呢個2代元模昆侖玻璃。咁啊個硬度比之前咧再提升咗30%。咁啊其實雖然唔建議，不過我自己實際試過，其實就算搣咗張 mon 貼去用咧，佢真係唔係點花嘅。咁啊昆侖玻璃咧係真係有啲料到嘅。內屏8寸嘅熒光幕，一個足8寸嘅熒光幕，咁就係呢個最高嘅峰值亮度咧去到3000 nit。同埋亦都同之前嘅比起上一代再強化咗嘅咧，就係呢個熒光幕咧係做咗個3層嘅設計嘅。最底層咧係一啲碳纖嘅材質，中層就係 UTG 玻璃，再上邊咧先至係一層加強嘅保護膜。咁啊係一個3層式嘅設計嚟嘅。摺痕方面咧亦都唔使講噶啦，其實華為嘅摺機咧點解喺國內咧？連續咁多年咧 ，foldable 嘅手機咧，其實咧，華為始終都係銷量第一，咁佢嘅工藝係無可置疑嘅。呢個最新嘅水滴鉸鏈咧，其實咧，除咗摺痕細之外咧，佢咧係有少少啦突出嚟嘅感覺，同埋比起 X6 更加實淨硬淨好多。去到啲位，其實都拱唔喐噶，真係要出力噶。咁大家懸停嗰陣時係真係好舒服噶。角度如果夠晒大啦，去到啲都唔跌噶，夠晒玩啦。咁啊，亦都支援埋呢個 IPX59嘅防水，摺屏手機。防水，咁亦都不再係三星嘅專利啦。主鏡頭係5000萬像素嘅可變光圈大底主鏡，長焦微距係5000萬像素啦。超廣角鏡頭4000萬像素，咁同埋咧亦都一樣啦，係加咗呢個2代紅峰鏡頭。Mate X7 都係做咗一個4鏡嘅處理。華為手機咧，其實咧做工質素，我相信唔係大家擔心嘅嘢，大家今時今日最 concern 就係佢個 Google 嘅啫。咁冇錯啦 ，Mate X7 如果國內版同其他全新型號一樣，全部一出廠都係 Harmony Next 6.0嚟㗎啦。咁如果大家有睇過之前咧 Mate 80 Pro Max 嗰條片咧，咁其實而家仍然咧就係要依靠晒呢個出境儀啦。不過好就好在今時今日咧嘅出境儀咧就真係大幅強化咗啦。
大家睇到咧，我而家手上呢部咧係國行版嚟嘅。咁啊，逢係需要行出境易，通過出境易去行嘅 Apps 咧，都會有架飛機仔喺度嘅。例如大家常用嘅 WhatsApp 啦，我哋嘅網店啦，咁啊好多好多嘅 Price 啊啲咁樣嘅程式咧，都下載到。咁啊，全部都可以。最緊要最同以前最大嘅分別咧，除咗多喺出境易入邊，大家可以搜尋到好多香港嘅 Apps 去下載之外咧，最緊要咧就唔係以前咁樣咧，要撳入去先至睇到，全部都可以 create 晒啲 shortcut 出嚟。其實華為而家做法咧，差唔多咧係一個官方嘅 Gbox， 我出境易咧就頂埋 Gbox 個位，咁樣嚟玩法嘅。咁效果當然係比鴻蒙 Next 初初推出嘅時候係好好多啦。咁起碼大家可以玩得翻好多香港嘅 App 先。不過始終有一樣嘢，一定要靠晒出境易。咁啊，大家要留意翻啦。好啦，再嚟啦，我又睇翻呢個最新嘅國際版港行版嘅 Mate-X7 啦。咁 Mate-X7 嘅國際版咧，始終咧就係用翻呢個 EMUI，咁就即係仍然係 Android 嘅底嚟嘅，就未轉去鴻蒙系統。咁用起上嚟咧，就始終會比較簡單方便好多，因為佢係可以直接行到 Android 嘅 Apps 嘅。唯一嘅分別就係佢內置冇 Play Store 啫。不過而家亦都係華為都做咗好多功夫俾大家㗎啦。其實一開機喺華為應用程式嗰度 search MicroG， 我相信大家都知道㗎啦。喺華為應用程式嗰度 search MicroG， 咁其實喺帳戶嗰度咧，已經可以加翻你自己嘅 Google 帳戶落去㗎啦。咁再簡單啲咧，其實咧我自己咧去試咧，我又覺得咧，連 Gbox 咧個需要咧都唔係好大嘅，因為咧而家華為應用程式咧嘅中心嗰度咧，當你 login 翻你個香港 account 啦，基本上咧絕大部分嘅香港 Apps 咧都可以喺度揾到 YouTube 啊、WhatsApp 啊、微信啊、Facebook 啊、甚至大部分嘅銀行 Apps 全部咧都可以直接咧喺華為個應用中心嗰度下載。其實我覺得咧就不太需要個 Gbox 添，個 Gbox 咧只係咧可以叫做 create 翻個 Play Store 出嚟，但係其實你全部嘢都下載到，有冇個 Play Store 都冇所謂啦。同埋有一樣嘢最緊要嘅就係，如果你全部喺華為應用程式中心下載啦，係直接喺部機嗰度行嘅，就唔係透過 Gbox 個虛擬器去行嘅。咁個效果係真係原生一樣嘅，好好多。咁國行同埋呢一個國際版，除咗係系統上面嘅差異之外，我諗最大嘅差異就係個 5G 啦。國行咧係行到 5G 嘅，如果廣行咧暫時咧都仲係行到 4G 嘅啫。雖然有消息話遲啲可以 upgrade 翻，但係總之呢1分鐘佢都係 4G 嚟嘅啫。咁去到而家咧就總結下啦。咁始終我哋如果你話喺香港使用或者外國使用，咁我都係 prefer 大家去選購呢個國際版嘅。始終佢係行緊 Android， 咁同埋所有 Apps 都可以直接下載翻，咁就個實際嘅使用體驗咧係舒服過咧係用鴻蒙 Next 嘅。如果大家真係有咁 care 個 5G 嘅，咁唔介意撐少少出境易個效果爭少少嘅，咁咪國行咯。咁同埋仲有國行就多啲顏色選擇咯。因為如果港行咧就係淨係得黑白紅，
咁就如果各項咧就多咗紫色同埋藍色。好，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去到呢一度啦。我係三和電器 Simon，多謝晒大家嘅支持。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多謝晒。